好嗎？好嗎？唔使周圍揾人舉啦，我喺你呢個群啊，一路都喺度嚟㗎。其他人你哋要舉咩嘅喺度舉啦，好嘛？有咩喺度講下？你可以踢我出群，亦都係留我喺度講。你有咩嘢咪對住我嚟咯？你覺得我邊條講得唔啱㗎？你覺得我講得唔啱嘅，你可以喺度同我講。你做咗咁多嘢，大家都知㗎啦。幫你嘅有幾多個好人呢？呢個群入邊到底有幾多個係你嘅忠粉寶寶啊？你有幾多個群我都唔怕㗎。一日到黑就係鬧啲忠粉寶寶。你諗下，蘋果哥對你出錢出力出埋心，俾你鬧足45分鐘，你哋邊個人願意幫佢咪幫佢咯？到最後嘅話就係農夫與蛇嚇，反鬧你哋一口。要睇熱鬧嘅亦都差唔多啦。7月25號就肯定有結果噶啦。阿可伯唔係你老豆嚟嘅咩？咁你做錯咗嘢，你老豆話你係咪應該啊？係咪先？咁你又走去告你老豆咯？係咪？我同你講，出邊落住雷風暴雨嚇，你就帶個老坑喺出邊直播2-3個鐘頭。你有冇諗過㗎？80歲嘅啦，人哋阿伯係睇唔過眼咁樣啊！一日到黑為人哋抹黑你，我抹黑咗你咩嘢先？我講嘅都係事實嚟，嗰邊有抹黑你啊？咁你而家係俾香港政府告緊㗎嘛？你係嫌疑犯嚟㗎嘛？係咪？咁啊，至於個結果係點啊？等7月25號咯。7月25號有判決嘅話，咁啊自然有嘢睇啦。我本嚟都唔諗住7月25號去睇你嘅，不過你咁樣嘅話，我就堅決咁7月25號去探下你，一定去法院見你㗎。你咪到時見到我真人咯，唔使揾人刮我㗎啦，知道未啊？我就喺你面前。